4, 3, 2, 1, go!好啦，嚟緊呢個動作，留意翻我哋嘅盤骨要落實啦，靈活將我哋嘅股骨內旋同外旋啦。咁呢個動作呢，打開雙腳，右腳曲膝，跟住呢，最重要嘅地方就係將我哋條脊椎拉長，跟住向下落啦。2, 1, go! 3, 2, 1, go! 3, 2, 1, go! 嚟到我哋最後嘅一個動作啦，雙腳打開盤骨嘅闊度，膝頭哥微微彎曲，重點都係將我哋嘅條腰脊椎延長拉長向下落啦。記得我哋嘅膝頭哥係要保持穩定啊！